哇！終於落雪啦，有好多貓仔嚟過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呢啲貓腳印超級多咯，唔知咩事喺度玩雪啊！佢哋兩隻嚟嘅，應該係唔同腳印，應該係隻奶茶嚟嘅，有隻咧係多啲毛攆住隻腳咧，咁啊應該奶茶嚟嘅。咁另外一隻咧就唔知邊個，可能烏雞或者芝麻咯，即係黑色嗰隻。係啊，好搞笑！呢度都有好多喎，總之全個石壆都係佢哋嘅腳印咯。有人上過嚟喎，上過呢個貓屋，跟住再上嚟呢度，所以有啲雪喺度。咁呢個單車櫃咧，有啲好大嘅腳印咧，嗰啲唔係腳印嚟嘅，應該就係奶茶咧毛神神嗰隻咧，成個攤咗喺度，搞到啲雪溶咗咯。係搞笑嘅腳印，佢中間嗰啲腳印爪咧，踩完之後變咗冰咯。本身雪嚟噶嘛，佢壓咗之後咧變咗冰。咁呢度高啲呢個壆都有喎，唔怕凍嘅咩佢哋啊？化咗喎，呢度應該好耐之前嚟嘅，可能天未光之前嚟嘅。係啲腳印都蒙咗少少，應該前後嚟咗幾隻咯。佢依家咧就整緊一支嘢咧插入去個頂嗰度，跟住咧就會係咁轉晒啲灰塵出嚟。咁但係就唔會整到出邊嘅，因為咧佢笠住咗嗰個火爐嘅。咁但係整得好快嘅，煮今日搞掂㗎啦。其實自己整到嘅，不過咧唔知使唔使排嘅咧。如果要跑排嘅話咧，下翻個都 OK 喎。自己整完之後咧，就同隔離鄰舍整。咁但係要屋企長期擺一部咁嘅嘢咯。都 OK 嘅，冬天用嘅啫嘛。咁其他時候收埋佢咯，係咪先？等我做下 research 先，呢啲又係必要技能之一。話咁快就掹翻出嚟啦，好快，應該差唔多搞掂。逐支掹緊出嚟，10分鐘都唔使，咁就俾咗50磅人哋賺啦。嗱，地下有個毛神神嘅鑽頭噶嘛，即係呢一個。咁咧就係一支嘢咧懟入去，跟住係咁轉，刮晒上邊嗰啲灰出嚟。佢個吸塵機都幾大個，一滴灰都冇流出嚟咯。係應該試下上邊有冇燒着啊？第二次通風口嗰啲係點樣樣？人哋燒流嘅。Moments later， 我移翻好個架撐先。而家咧即刻試下佢。啱啱應該叫佢同我哋起埋個爐，咁就方便啦。着咗爐之後咧，榴蓮班戟就會好快喺個火爐前邊外坐噶。大家睇 Netflix Stranger Things 咪大咗結局嘅，咁咧佢有個好古怪嘅外傳咧，就係咧 Stranger Things 望住個火爐啊，即係冇其他角色，乜都冇嘅，純粹係望住個火爐。不過佢個名係 Stranger Things 咁樣樣，唔知咩事。但係啲人咧好中意睇喎，啲人係即係網上邊討論得好熱烈嘅。香港未必啦，咁但係外國係啲人係好中意咁樣睇住個火爐，呢啲節目 YouTube 啊幾個鐘咁樣火爐咁樣望住，或者呆坐喺度咁樣樣嘅。
洗完之後咧，真係有明顯分別嘅喎。第一轉咧就已經開始着晒啲風扇，通常第二轉先會着嘅啫嘛。同埋咧好明顯嘅嗱，依家開少少咧，好似啲風咧係咁扯上去啦嚇，不停咁樣可以有風吹入去。但係閂晒咧，即刻冇晒風啦，淨係自然咁樣向上咯，好大嘅分別。啊，再開少少睇下，係好明顯有好多風扯入去嘅，唔係就咁自然吹入去咯。之前都有嘅，但係都冇咁明顯咯。一年之後咧，自己慢慢咧唔覺咁樣，好似個風係細咗啦。咁依家咧洗完之後咧，個風係明顯咗嘅，因為咧有個對流效應咧，扯啲風入去咧，咁上面咧可能乾淨咗咧，咁扯啲風入去個量咧可能大咗。依家咧係好大力咯，可以吹得，再閂翻埋咧就冇晒啲力啦。嚇，幾明顯。跟住再開翻，又有翻啦，少少嘅咋，一條乸丁屎咁堆嘅咋，爭好遠啊！真係唔覺嘅，洗完之後爽好多。歐仔咧落晒嚟咧，喺個火爐隔離坐咯，就連有床唔瞓，有梳化唔坐，就係坐喺個角落頭度近啲個火爐。跟住班機咧就喺度行嚟行去啊，想攞我呢個位，因為咧我自己坐住咗個豆袋梳化，唔俾佢哋坐。唔好走啊！呢度。牛奶唔玩啊？有舐嘅，同榴蓮一樣嘅，點解？唔係玩，係舐嘅喎。今朝啲腳印係咪你整上去噶？今朝都有嚟過喎，係咪啊？啊係，玩啦，冇啦。哎呀，咁樣都有嘅。哦，因為個玻璃嗰度暖啊，我呢入邊。玻璃暖佢就挨住喺度，個個都中意呢度，因為呢度夠暖啊，黐住塊玻璃。咁嘅樣子咧，牛奶唔理佢啦。早晨啊，奶茶。哎呀，咁樣撞，哇！你咁濕嘅，你喂兄弟你好濕喎你，哇你係，唔好再喺度撞人啦，唔好撞人，你好濕，你污糟啊，你污糟啊！哎呀打我嘅，咁衰嘅，邊度啊？咁樣撞人，哎呀，成身雪啦！哎呀，係咪揩落嚟都得嘅？污糟邋遢！哎呀，唔會摸你噶，死咗條心啦！污糟啊，你咁樣成身雪。冇啦，冇晒啦，玩啦你自己。
又喺度黐住塊玻璃取暖啊！喂喂，今日啱啱落雪，啲雪乾淨先可以咁樣玩嘅，遲啲就好核突噶啦。同埋好彩咧，我哋呢度咧算係郊區，冇乜汽車嗰啲黑冰。應該得啦，應該得啦，今次應該得啦。喂喂，呃人要點樣先可以整到出嚟啊？喂，失敗，失敗啊！呃人嘅。呢個咧，嗱，試下呢個啦，唉，喂，呢個恐龍自己跌咗，呢個恐龍自己跌出嚟啊！喂！我未叫佢跌，已經跌咗出嚟咯，咁點算啊？呢個唔正常喎，呢個。喂，呢個似樣，呢個有機會得。呢個掂。喂，斷咗頭。係，仆街啊！呢個斷咗頸嘅恐龍。都睇得出嘅，還可以啦。但係鴨仔得意啲嘅，整多次鴨仔先。啊，試下啦，企埋。佢好似甩咗出嚟喎。喂，都係咁嘅，鴨仔呢個唔得，鴨仔呢個唔得喎，係形狀問題定係點啊？呢個唔得，仲有呢個雪人仔啦，試埋呢個雪人仔啊！攞翻鴨仔啲雪，證明唔係啲雪嘅問題。係個帽嘅問題，唔係個帽有啲問題喎，呢個帽都有問題喎。呢個已經啷嚟啷去咁，點樣整啊？整到半嚿先啊？咁啊？啊？整唔到喎，呢個係有問題喎。其實佢咁樣一定係好厚雪先可以咁樣鉗得到出嚟嘅，冇可能整得到嘅喎。話要去啲好凍嘅冬天先得嘅喎。係。再整多隻恐龍，係咪恐龍個形狀係最易甩出嚟嘅咧？再嚟多次恐龍，企埋。咁實，好啦，呢個雪人我哋唔要佢，正面整個恐龍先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喂，都係一般嘅。得啦。冇腦殘添，得咗冇咗半個腦喎，冇咗半個腦喎。但係正面係還可以咯，叫做呢
呢個頭係 O K 嘅，但係第二個係冇咗呢邊個腦咯，腦殘咯，變咗咁樣樣啦。算啦，等多啲雪先啦。今日都係2026年第一滴雪，唉，都唔夠厚嘅，其實再厚啲咯。上年11月已經好厚雪噶啦，今年咧12月、11月都冇雪，去到1月先有雪，黐線。